就已經好夜咯，嚟到我呢度啊，所以咧佢咧就留喺我宿舍嗰度咧就住咗晚，但係咧我哋冇嘢㗎，真係冇嘢㗎。我聽你把聲音，我覺得你冇嘢。係啊，真係冇嘢就係冇嘢，如果有嘢天打雷劈，真係嘅。嗱，你唔好劈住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等下咧我就開個打雷嘅聲音㗎啦，姐姐。即係當時咧，我就只係將呢件事咧就講咗下俾我閨蜜聽，因為我哋同佢聊信息啊嘛，喺度傾偈，一般咩都講嘅，就講咗俾我閨蜜知喎。我想問下你，當時你嘅男朋友係住喺乜嘢嘅係咪啊？你住喺宿舍，你男朋友你前男友又住喺你宿舍，你乜柒都冇拉佢做。係，因為我宿舍咧有2個房嘅，住喺一人一間房咁嘅。姐姐，嗱你唔好講宿舍有2個房噶啦，有邊度咧咁大方租個宿舍有2個房嘅姐姐？唔係，我哋嗰個宿舍咧，由於咧係即係2個女仔呢一間房，2個女仔一間房。我哋嗰個公司咧同我一齊上一組班嘅咧有4個，咁就咪有2間房咯，就咪一人瞓2間咁。跟住嗰個咁啱嗰晚咧，嗰個宿舍有2個女仔冇翻嚟，出咗去玩，咁佢咧就瞓咗喺嗰間。嗱，咁唔好呢字啦，咁即係話咧，佢就自己一個，佢反正咧，你哋就乜柒都冇做過。係啊。第時咧，我就將呢件事咧就講咗俾我閨蜜知嘅。我哋即係聊信息嘅時候就講咗。點知第2日早上咧，我依家嘅呢個男朋友咧就出現咗喺我宿舍門口喎，嚇死我咯！出現喺我宿舍門口，仲同我呢個前男友咧啱啱撞口撞面咁撞埋一齊。咁跟住就嘈交啦，嘈到打起嚟咁啊！咁跟住咧，我嗰個男朋友咧就問我嗰個前男友點解你會出現喺呢度嘅？咁問佢。跟住咧，我嗰個前男友咧可能見我男朋友咧打咗佢啦。佢咧就好不擇言喺嗰度亂講喎，講話琴晚瞓埋一齊啊，仲嗰個咩咩啊咁講。啊！我當時咪搏命解釋咯，但係咧我嗰個男朋友咧就係唔聽，仲當時就喺嗰度就講話分手咁講，即係無論我點樣解釋咧，嗰個男朋友咧都唔聽啊。後嚟咧我思前想後咧，我覺得呢件事好奇怪，佢點會知道，而且仲咁啱出現喺我宿舍門口，我就淨係諗到我同我閨蜜講咗。我就冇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唔係巧合，而係咧呢個閨蜜故意嘅。係，但係我去問個閨蜜對質，佢唔承認。佢唔承認，呢個男嘅亦都唔講，佢只係話巧合咁樣去見到你2隻咧勾搭埋一齊。係，佢就係咁巧合咁見到一齊，佢就話我都唔知啊，佢話佢冇講咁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夾硬俾佢誤會咗係咪？係啊，咁後嚟咧，我男朋友就唔理我咯，一直唔理我。我發語音佢又唔聽，電話又將我拉黑咗，我就冇辦法啦，係咪？我就等呢段事冷靜落嚟一段時間先揾佢，係咪？即係等佢落個啖氣咁，起碼咧就唔會咁拒絕我，咁好傾啲嘛，係嘛？但係咧喺今年嘅5月份嘅時候咧，我就一早咧就去我男朋友嘅公司門口啦，等佢。點知咧，我竟然咧見到咧我閨蜜從我男朋友嘅嗰台車度落嚟，當時係早上7點幾。咁你話佢2個有冇嘢咧？我去問我嗰個男朋友喎，我男朋友咧仲話叫我唔好再去打擾佢，佢話已經係分咗手仔。咁你覺得佢哋2個有冇嘢？我覺得佢哋肯定有嘢怕。嗱，咁好啦，你咁樣佢係咁早喺台車度落嚟咧，你都覺得佢哋2個有嘢，咁你話你哋喺同一個宿舍入邊，你哋覺得佢哋有冇嘢？直播間朋友仔真係冇㗎，小圓姐姐。我當時咧嬲過頭，我走過去就打咗我嗰個閨蜜一巴聲啊佢。跟住咧，我問佢點樣嘅一回事？點知你打咗你閨蜜啊？係。當時你老公咧見到你同你前男友咧同一個宿舍，佢有冇打鳩柒你啊？冇打我，同前男友打一齊嘅。咁咪就係咯，咁好窩火噶嘛，就好似其實將心比心啊，啱唔啱啊？係啊，咁但係我都解釋翻咯，我哋大家都識咗成年。咁你解釋嘅，咁當時你點解唔聽下你男朋友解釋下咧？你知唔知？佢根本佢唔需要同我解釋，佢話佢因為佢都唔想解釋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係，你知唔知我打咗佢一巴之後，我問佢點樣回事嘅時候，我男朋友即係見到咧，即刻就護住佢啦，就推開我喎，即係拖住我閨蜜，就係咁就上咗車走咗。咁我又問你啦，當時你去同你男朋友當時佢揾你男朋友嘅時候，你男朋友出嚟，你唔解釋嘅叫你男朋友解釋啊？咁你前男友點解釋啊？有冇解釋俾人哋知啊？即係我有冇解釋翻俾我依家呢個男朋友知點解前男友？唔係啊，咁當時你行到入嚟，你又見到你前男友喺嗰度，你自己又喺嗰度，你前男友有冇幫你解釋啊？你話你揾你個閨蜜解釋，你嘅前男友係點同你嘅男朋友解釋啊？佢仲解釋啊？佢仲喺度加油添醋啊？點加油添醋啊？我啱先咪講咗咯，佢話佢琴晚同我瞓咗，跟住仲一齊咗。咁你個前男友都承認咗咯喎，佢同你驚咗喎，仲一齊咗喎。佢因為俾我依家男朋友打咗啊嘛，所以佢嬲，佢特登激佢啊嘛。佢就係咁樣，係啊，我係同佢驚咗啦，係嘛？係，佢就冇咁講，咁加油添醋咁樣激到我依家男朋友仲夠嬲，當時咪又打咗喎。佢講咗啲乜嘢？我個前男友啊，個前男友
個前男友你知唔知好過分？我都唔知講唔講得出嚟，唔知可唔可以講。你可以講下㗎，我見你好開心㗎喎。佢講話問我嗰位同依家呢個男朋友同邊個舒服啲咁講。即係你嘅前男友咁樣同你而家呢個男朋友講。係，所以佢咪仲嬲咯。咁你話俾我知點解釋啊？如果係咁樣水洗都唔清啦。如果作為一個男嘅，你係點樣去諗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係你會點諗啊？啊？我依家就係水洗唔清咯。咁你都知道水洗都唔清嘅，點解你唔一早有邊界感呢？你話俾我知啊！直播間嗰啲人笑乜柒啊？笑乜柒？